我好想同大家講，我最中意去食珍姐嘅原因係因為呢，佢食材唔單止唔差，仲要個氛圍好。佢啲嘢食係真係有揀過，尤其是你去食佢啲牛呢。哇！其實細有兩個好撚好食，好撚好食。佢每一次每一碟牛都好好，跟住到海鮮啦。如果我哋6個人7個人去呢，我基本上係唔會嗌7份咯，我哋可能係嗌3到4份，咁其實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同埋已經係好多啊。咁可能唔係樣嘢個個都食晒，但係佢仲有其他唔同嘅食材可以俾你叫，有啲蝦滑啊、餃子啊，有唔同嘅嘢。仲有樣嘢就係佢啲海鮮，你食到佢係新鮮海鮮之餘，佢仲會諗清諗楚，好似啲蝦佢會特登幫你剝咗殼，有陣時佢會有琵琶蝦，佢會有啲扇貝，好多唔同嘅嘢。總之呢，你見到佢個殼已經係刷得好乾淨，跟住啲海鮮係夠新鮮。仲有係咩呢？如果你食到最尾你覺得唔係好飽，你可以叫佢做埋個炊飯俾你。個炊飯就係將成個湯底啲精華撈埋一齊，跟住落蛋撈飯。哇！食一碗好味嘅炊飯真係可以解少少酒，仲可以解少少嚟，仲有其實氛圍都好緊要。你睇下我又係同一個 friend，又係飲到咁上下，到最尾會係點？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